PT Sitek ERP Indonesia. 大家好，我叫 Alpha， 咁係大地食品有限公司嘅負責人。咁我哋公司有超過60年嘅歷史㗎啦，就其實我哋一路都係做呢個烘焙產品嘅生產嘅，主要有呢兩大類啦，有麵包同餅乾。咁我哋麵包都係做呢個 B2B 嘅業務模式，我哋會將我哋產品交轉俾餐廳啊，或者係學校啊，或者其他一啲膳食供應嘅中心。咁另外喺餅乾嗰方面咧，我哋除咗 B2B 嘅業務咧，我哋都會做好多我哋叫做 ODM 啊，即係叫做設計代工生產嘅業務。咁我哋會同好多連鎖嘅超市啦、零食集團啦去合作，就做佢哋自家品牌嘅餅乾嘅。之前其實公司一路都希望換系統嘅，始終公司個系統都已經相對舊，但係喺我哋接觸咁多系統咧，都有一個保留嘅，就係因為公司嗰個業務模式咧，嗰個業務週期好短啊，我哋可能一日就要完成一個業務週期，所以我哋對於換系統就特別小心。直至到我哋喺18年咧，就我認識咗 Wintec 呢間 IT 公司啦，咁佢介紹咗 Odoo 呢一個系統俾我，而我哋發覺 Odoo 呢個系統係相當靈活性，我哋可以由小規模開始去做先，咁我就覺得呢個可能係一個契機啊咁樣。Wintec 當時咧係幫我做咗個令我好放心嘅工具咧，就係將我可以係轉 Odoo 嗰陣時咧，而我可以 keep 住我同事大部分嘅運作係不變嘅，咁但係我就已經可以 kick off 到開始用 Odoo。我哋做烘焙食品，咁個產品週期係好短嘅。我哋有啲個牽涉成個我哋叫做 business cycle 咧，係只係得1日嘅啫。咁基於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會個同事希望個系統喺幫佢之餘咧，但係唔可以經過太多步驟先可以完成到一個工作。Odoo就俾到呢一個靈活性我哋。疫情最嚴重嗰陣咧，好多同事尤其是係營業部嘅同事咧，一係佢自己病咗啦，可能或者屋企人病咗啦咁樣，咁佢哋翻唔到嚟公司嗰個比例係超過一半，咁突然間冇咗一半嘅人手，咁點算咧咁樣？咁好彩我哋有 Odoo 呢個 system 咧，因為佢係一個好簡單 web-based 嘅 system， 咁我哋就可以好快咧就同同事溝通好，只要佢哋喺屋企有一個好簡單嘅上網嘅工具，可以係部電腦，可以係個 pad， 甚至係個電話，佢哋就可以做翻佢平時寫就做工作，照樣電話同客戶溝通啦，用 WhatsApp 仲要同客戶溝通啦，跟住溝通完之後就透過一個 web-based 系統咧，就直接將單嘅資料入落 Odoo 系統度，仍然仲喺寫字樓嘅同時咧，就可以即刻做呢個出單啊，其他方面嘅支援，就已經完成咗一個好短一日嗰個業務。Odoo 呢個系統咧，而家喺我哋由我哋最初接單啦，去到製作啦、倉存啦、物流運輸啦嗰度，其實一路都有涉獵得到嘅。咁變咗我哋可以喺成個流程咧都會個透明度會提高咗。咁我哋希望其實透過嚟緊嗰個深化咧，我哋將會希望可以繼續喺呢個製作度啦，同埋我哋會再加埋呢個人力資源嗰個單元落去咧，呢個系統度。咁希望我哋喺製作同埋人力資源嗰度咧，嗰個處理方面都會更加有效率。方面講啦，第一個方面咧就係我個客人方面啦。咁其實就住呢個我哋而家叫做後疫情嘅時間咧，其實我個客戶因為本身受疫情影響，佢哋本身個業務模式可能都會有轉變咗啦，佢哋要嘅產品都會唔同咗啦。咁我哋係好需要去一路去 keep track 住我哋個客人其實佢個變化係咩嘅。咁呢方面 Odoo 就可以幫到我手。第二個方面咧就係關於嗰個供應啦。個國際形勢啊，其實係會令到咧個高通脹嘅年代咧，我哋購買原材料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嘅。
個價錢亦都變化得好大。咁一個強大嘅採購系統咧，我哋都係好需要去幫助我哋攞到晒、綜合晒所有我哋需要嘅相關嘅採購資料，從咗一個適當嘅採購決定。有啲人都問我啊，其實佢話60年你基本上啲運作都上晒軌道㗎啦，咁你係咪真係需要一定要去轉一個系統咧？咁樣公司歷史係耐，但係調翻轉其實都可能因為有一個一路用緊舊系統、舊嘅做法而產生一啲盲點，其實睇唔到嘅。仲有其實有啲嘢做到，唔代表唔可以再用有效啲嘅方法做嘅。我哋都希望將一啲平時我哋用好多從人手去做嘅嘢，將佢綜合埋變成一個系統可以幫我做嘅嘢。一方面我個時間性可以慳咗，二來其實我亦都可以令到同事用嘅時間更加有效率去做，佢嘅時間我可以用嚟做其他嘢。咁其實對於公司嚟講，嗰個整體裨益就應該喺呢度咯。咁所以我都鼓勵下大家，咁多位做業務嘅朋友，你真係去接觸多啲不同嘅系統，去了解深入多啲每一個系統嘅好處，從而找一個最適合自己公司系統。我相信你花咗呢一個心機去做嘅話咧，係將來一定會 pay off 翻得俾你嘅呢個心機。